好，做完 gym 有咩？識杯我好快會上網買噶啦，我會同佢傾合作噶啦。跟住呢個，雙元蛋白牛奶，OK，呢個靈乳糖正，啱啱呢個十字牌都有送嘅，送開，OK，今日倒晒呢啲粉落去啦，唉，我都唔理啦。有咩維他命，跟住有咩食粒丸，食丸。一做完就食 Q 晒落去啊，就啱噶啦。OK，就呢啲，係啦，就係呢啲，再整埋啲蛋白鋪天，咁啊，搞掂，整晒落去得嘅。頭先喺公園做啫嘛，應該 OK 嘅。之前就冇補，就可能越做咧越瘦。而家想科啲啊，做完之後即係飲翻補翻。食咗啲丸呢排夠瞓咧，眼圈冇咁黑。隻眼啲神都好緊要嘅，男人咧眼神好緊要，有團火喺度，團火好緊要，即係唔好30-40歲又話自己咩都唔得，冇可能啦，收晒皮啦咁樣。No， 而家先 just beginning。OK，my friend， 係啦，俾信心自己啦，各位都。人生咧肯定有逆境嘅，喜極泰來。係啊，肯定有啊，春夏秋冬一定有嘅。冬天就裝備自己，咁你夏天咪可以出擊咯。春天夏天嗰陣時係咪啊？必經階段嚟嘅，係個天俾你嘅磨練，真係噶，唔係人人有咁嘅機會。佢想知道你成唔成就到呢啲大事咧，佢就俾啲磨練你。咁你磨練你過到關，佢咪俾啲大事你做咯。所有嘢都係咁噶，啲老闆都俾啲細嘢你做咯，細嘢你做得掂，咁咪試下俾啲大嘢你做咯。如果細嘢你都做唔掂，少少挫折又話縮又退又淆底驚青咁，點做大事啊？係咪咁講得道理啊 ，my friend？Yeah， 俾心機，攞翻團火翻嚟，好似阿 Bad Joe 咁，攞團火翻嚟先 ，OK？Yeah。咁啊，希望呢個視頻大家都有反省反思喺度啦。係啊 ，just beginning， 唔好投降。個 game 啱啱開波咋？喂，如果你80歲命，你40歲投降，你冇好笨柒，係咪咁講？咁你短命嘅，我45歲就瓜啦，冇得講啦。如果真係你有90歲咧，但係你40歲投咗降咯，係冇戇居啊？係嘛？俾心機啊，老友各位。因為其實我拍咁多嘢，有時都自己記錄生活啦，同埋都想鼓勵人哋，即係大家有個燭光效應啊！即係你唔好諗住刻意改變人，但係你做嘅嘢係會影響到人哋嘅，哪怕影響到少少，為呢個世界貢獻到少少，我希望咁樣嘅啫，就 OK 噶啦。咁起碼我有個，即係唔好話普度眾生，即係起碼喺個世界有少少影響力，影響到少少嘅人，可以令到佢人生好啲，思想正面啲，樂觀啲，開心啲，有翻個鬥志，有一團火，我覺得自己 pass 噶啦。